成員喺呢度出發啦！起程就喺香港國際機場咧，就搭國泰咧，就去呢個加拿大多倫多。嗱，一陣上機咧，就應該係呢架國泰嘅航空飛機啦。咁咧就呼一聲就飛去加拿大。嗱，而家我哋去到咧機場嘅 lounge 候機室嘅 lounge 裏面食早餐啊！呢次阿威啊，有我哋嘅 friend 李團友帶領之下咧，就入到嚟。而家等上機嘅時間咧，有個機場早餐正，15個鐘頭飛機都唔係講少，15個鐘頭飛機啊，大佬！終於腳踏實地啦！嗱，到埗啦，嚟到加拿大 Richmond Hill。我嗰間屋，所謂富人區，嗱好靚啊，雙車房，有 driveway 泊到車，附近嘅環境都係唔錯，行幾級樓梯就有屋噶啦。咁天氣相當之好啊！今日就嚟到 Winco， 個停車場都好大啊。Supermarket Winco 都好大，行下先，唔知人哋俾唔俾影。我哋嘅大廚行政總廚租哥將番茄煮出神奇嘅好美味，1個9.9，真係買番茄啊！唔好假啦。見識下啲超市嘅，真係好大。其實呢度仲賣醬料啊，各樣都好豐富咯。你話就係好大好大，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嘅，但係都幾足夠嘅貨品，真係幾整齊。我哋一行咁多人咧，就坐晒呢張台喺德福酒家食早餐。正款嘅太太，咁啊試下你點心得唔得先？我覺得係應該 OK 嘅。嗱，呢間咧就喺多倫多嘅士嘉堡嘅一間中式嘅酒家。咁我哋今日嚟呢度咧飲茶食點心。呢間叫德福啊！如果大家嚟到多倫多咧，可以嚟試下喎，啲點心好靚喎，冇預製菜㗎，全部自己做㗎。各位清晒台啊，各位真係正到不得了，好多嘢都好食，特別係蝦餃啊、腸粉啊、燒酥啊、牛五角啊都好食。嗱，今日我哋落單攤，咁咧要買飛，咁我哋有2個選擇嘅，呢啲咧就係嗰啲高巴士嘅站嚟嘅。咁你去搭高巴士落單攤啦，又可以搭咧。而家呢度呢一部叫做高昌，咁咧呢個高昌咧就係可以又係落去單攤嘅。咁點解我哋唔直接揸車落去咧？因為單攤嗰個交通第一佢有繁忙啦，第二咧就係嗰個泊車費會好貴啊。咁咧佢當地人咧個個都係大部分咧就會係咁樣落去單攤嘅。啊，暫時理解就係咁多。上咗高清之後咧，就發現個叫 Quiet Zone 嘅地方。咁喺呢度咧就係逢星期1至5咧翻工放工時間咧，如果坐咗喺上層咧係唔俾講嘢嘅喎。4大美人同行啊！到咗高清單攤嘅站，好大啊！呢個站都咁啊！而家我哋準備咧就去呢個，即係佢哋叫中央島嘅地方。我都第3次嚟多倫多啦，嚟單攤都係第3次。每一次嚟到多倫多都會去單攤，咁每一次都有唔同嘅感受啦。咁啊，都會有啲新鮮感啊，因為係唔同嘅，其實感受感覺都唔同。一個城市啊，一個 city。而家我哋出咗高清站咧，就步行去呢個中央島嘅一個碼頭啊，準備搭船過去嘅。咁嚟呢度咧就係單攤啦，一個快鏡俾大家睇睇。數人咧就喺前邊啦，我哋啲隊友咁啊，準備而家行緊我哋要去玩嘅目的地啦，中央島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個中央島嘅碼頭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咗船啦，而家開船啦。啲人咧就企晒喺個船邊嗰度咧，影嗰啲風景。咁我就坐下好過啦。啱啱開船，船程大概應該係 around 20分鐘到啦，就去到 Central Island 啦。
好啦，而家我哋落咗船啦，去到中央島，哇，好多人啊！其實一落船咧，四圍都好多人。因為中央島嗱，而家我哋喺頭先有隻船咧個碼頭落咗嚟，跟住一路咧，而家沿途咧就喺度行入去，一路入翻去咧，我哋想去嘅目的地。咁啊陣間咧就有啲好中意食嗰個炸薯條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有啲sauce啊，好好食嘅。跟住而家行入去咧，一路咧好似一個大公園咁樣，個島咧係好靚嘅。你睇啲草咧，喺呢個月份都未到最綠，去到6月幾或者甚至埋7月嘅時候咧就最靚噶啦。但係啱啱又正最夏天嘅時候，咁而家嚟到都好靚，個綠色啊，包括個天空啊、樹木啊、草啊，係比起我哋喺香港嘅時候真係冇呢啲咁嘅顏色，好靚，人好多啊！今日星期6，哇，好大棵聖誕樹，嗱，好多唔同嘅植物啊、樹木啊，甚至乎有加拿大嘅楓葉啊，即係加拿大嘅國家嘅象徵啦，國旗都係一個楓葉嚟㗎。呢個唔同嘅植物好靚啊！嗱，呢家嗰度啲植物全部真嘅喎，譬如呢啲顏色咁，全部係真嘅喎，非常之靚。我哋而家叫 Central Island 啦，咁啊行喺度行咧好舒服講氣。嗱，呢個我多倫多嘅，好正啊呢度。咁啊遲啲喺 YouTube 上邊，我會叫我哥睇翻啊，我擺咗喺 YouTube 上面俾大家分享。好多個人都嚟過多倫多㗎啦。咁大家嚟嘅感受都可能唔同。我唔係一個好嘅遊客嘅心態嚟，我係一個探我哥嘅心態。咁今嚟到呢度咧，係好開心啦，俾我一啲好嘅體驗啦。呢次係我第2次嚟呢度呢個島。各位呢度有冇少少秋天的童話嘅 ending 個感覺？係爭咗個 Champagne Restaurant，好靚啊！呢度有啲咧食嘢嘅地方啊，坐嚟休息下咁樣。呢度有啲小賣嘢食嘅地方啊，類似啲小食亭啊咁樣，汽水機啊，咁有啲室內喺度食嘢啊。而家我哋喺度行上咧，一個觀景台啊，咁好多人已經聚集咗喺觀景台嗰度睇㗎啦。睇咧睇咩咧？睇呢個安大略。嗱，嗰度有少少海岸線啊、沙灘啦，類似，但係就唔係好見有人游水啊。跟住有個石坡。安大略湖真係好大，你望唔到個邊㗎，完全望唔到對岸有啲乜嘢，睇唔到。一路沿途行上去觀景台，嗱，上到嚟觀景台好多人，咁樣望到安大略湖咧，都真係你望唔到對岸，好大好大，好舒服。個風咧，今日嘅氣温咧，大概而家嚟到呢度大概15度到啦。喺呢個時間大概1點零鐘加拿大時間，好正啲風咧，微風啊，好舒服，好靚，好多遊客㗎，其實都。2次嚟都有一個煥然一新嘅感覺係唔同嘅，即係每一次嘅感受都會覺得唔同。哇！呢個湖景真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成個生態環境咧好靚，好正嘅感覺，藍天白雲，個天空藍到咧，完全一嚿雲都冇。呢度望翻過咧就係多倫多塔咯，全多倫多最高嘅建築物。而家行條橋經過咧，前面一路直嘅一個噴水池啦，個湖個環境都靚。嗱，有人爬船嘅喎，有人爬艇嘅喎，爬獨木舟啊喺度。地方都好大㗎，一陣間仲可以租單車踩添。我哋都打算要去租單車踩下。今日咧就我喺呢度嘅座駕啦，租咗呢架車，40蚊加幣1個鐘，喺度遊覽啊！哇 ，hello！ 你哋先啦，我俾你行先就係。我哋一飛咗去，你哋追唔到喎。俾風吹咗你又有。俾女飛啊！聽唔聽到啊？犀利啦！哇！我哋個 driver 有司機喺度 ，driver 做過，有國際牌，有國際牌，係咪有㗎？真係有嘛？抄牌喎，大佬。有 D 牌啊！有 D 牌先揸得嗰啲咁，旅遊巴牌先揸得。踩下單車，施展下筋骨，遊覽一下，好舒服。單車遊覽。
啊！我哋阿江仔。踩單車嘅途中落車，就參觀下呢一座塔，唔知叫乜鬼嘢塔。燈塔。哦，係啊，呢度有個標示啦。有門入去嘅，但係而家就唔俾你入啦，當然啊。好大㗎。睇下後邊睇下乜嘢先，冇乜嘢嘅喎，兜個圈就係咁嘅啫喎，都係呢個塔嚟嘅啫喎。應該有啲歷史嘅呢嚿嘢。嗱，呢個塔咧，呢個牌咧就註明咗啲歷史㗎啦。佢起好嘅時間係1808年啊。多倫多中央島嘅夏天咧，個景色咧真係俾到大家一啲明信片嘅感覺，湖光山色好靚。嗱，眼下咧一個無敵嘅大草皮，綠草如茵，夏天嘅感覺咧喺多倫多咧俾到你一個非常翠綠、非常美麗嘅環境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喺多倫多中央島嘅遊覽咧就差唔多完啦。咁我哋咧會出翻去閘口啦，然之後咧就去downtown嗰度再行下。